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YT， 歡迎大家收睇 YTP Project。繼上次開完呢個 M1S 超級交響樂大爆死之後，今次我哋係會開呢個 M2F 煉獄狂火 X。咁先嚟講下今一次嘅抽卡目標先啦。今次最想抽到嘅當然就係呢個 MUR 嘅超級噴火龍 XEX， 然後就係呢個 SAR 嘅超級噴火龍 XEX。咁其次就係呢個 SAR 嘅小光。咁到底 YT 今次係會繼上次一樣大爆死啊，定係根據歐菲守恒，今次俾 YT 歐翻一次呢？咁我哋就拭目以待。廢話唔多講啦，我哋就即刻開始啦。咁首先，我哋都係會先剪咗啲卡包先嘅。5 minutes later。OK， 咁卡包咧，我哋就全部剪好晒啦。咁我哋而家就正式開始開卡。咁為咗控制影片嘅時長咧，今次亦都同上次一樣係3包咁開嘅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而家就開始啦。首先係頭先係第一個3包。毒電鷹、曹同犬、小炭治、吹火人、樂天河童、女降龍、火紅北斗翁、長毛豬、小光、青銅鐘、老鼠、超音波幼蟲、加波曼、天劫王。呢就係咩？小炭治嗰個進化，唔記得叫咩名啦。好，跟住第二個3包，我攞晒佢出嚟先。頭3包我乜都冇，咁而家第二個3包啦。行路草、長毛豬、卷耳呢個道具，天劫王。呢個係布缽、銅鏡怪、巨鱷蟻，跟住呢隻唔記得叫咩名，棒可丁、逐電犬、木棉球，哦，死啦！第一張就中咗張吹火人 SR 啦。俾大家睇下，咁只能夠爆配，如果冇爆配咧，咁就大爆，咁啊呢一盒咧就爆死啦。唔緊要，我哋繼續開。紐拉，咦有張靚嘅喎，小海獅、半丁，花舞鳥，肯泰奇。半丁、老鼠、毒電鷹、女鋼橋龍、噴火皮、來電汪真係好可愛。小火龍、蛇紋犬，跟住係第一張 L 出咗啦，喺個加波曼嘅 L 都幾靚。嗰個雪地，不過就好奇怪咯，雪地上面咧竟然會有花，照計咁凍應該就唔會有花嘅。跟住都係啦，女鋼橋龍，下一個3包。不過一開始就出咗張噴火肥仔啊，有啲心都涼咗一半，希望真係有機會爆配啦。如果唔係爆配就真係喊出嚟。蛇紋犬、臭花、白海獅，跟住呢隻又係嗰啲5個字嘅，唔識讀呢個。不過呢張個質量有啲差，我見到一間喺上面，印刷得唔係咁好啊。男人、混樂、木棉球、波王子、超級雪糕，即係炭小子嘅進化，火紅北斗翁，呢隻係豆蟋蟀，加波曼。第二張嘅 AR 龍出咗啦，係呢個沙漠蜻蜓，都幾靚。直衝紅。跟住下一個3包，
起碼爆背啦，爆背，求下你，唔會兩次都爆死啩？小海獅、天蠍、長尾怪獸、樂天河童，係吹火肥仔、小火龍，呢隻叫利牙魚，咦又有一張喎，圖犬咩嚟咧？Hello， 噴火龍，雖然不過都幾靚嘅。好，我哋繼續開小光、火恐龍、圖犬，荷葉童子啊，象牙豬、圓形競技場。好，下一個3包。布缽、豆蟋蟀，跟住有張 R 卡。沙漠蜻蜓啊，啱啱抽到嗰張 AR 版，呢張係 R 版，咁個就係全圖同埋唔全圖嘅分別。蜂妖精、老鼠、混鱷、巨鱷蟻，咦呢張新喎，未見過，諗下先叫咩名啊？電燃榮元，係啦，電燃榮元，係嗰隻毒電鷹嘅一階進化。噴火器、蓮霧童子、小山豬、納細草，跟住睇下仲有一張，咦 SR， 咦有2張 SR 喎，到底咩嚟咧？睇下先。哦，跟住保底嗰張 SR， 嗱，保底嘅 SR 就中咗嗰個圓形競技場，跟住係火焰鳥，再嚟3包。第二張保底出嚟，究竟呢包啲盒仲有冇料咧？我哋繼續睇落去。妖夢、黑眼鱷、逐電犬、達摩狒狒、炭可丁、火龍、女降龍，咦？係呢個加波曼嘅2階進化。帝王拿波啊，但好奇怪啊！佢應該係佢前邊嗰2階咧都係水屬性嘅，唯一係佢係鋼嘅，係啦。張圖都幾靚嘅。到佢來電汪、小海獅、流紋鱷，呢啲流紋鱷都係第一次中啫喎，係啦。跟住仲有呢個霸王係咪霸王花？係啦。啲閃好似都開得七七八八咯，不過希望都係有爆倍啦，求神拜佛。好似中咗張幾靚嘅，睇下先啊！聽小事，納什呢個納細草啊，跟住蓮霧童子，跟住有一張 L 出嚟啦。你呢一隻係啦，就係頭先嗰個邊緣榮元啊！哇，同佢嗰個 R 卡嗰個圖咧就非常之唔似。呢隻咧，因為佢 R 卡個背景咧就會比較花啲嘅，呢個背景咧就冇咁花，咁就比較清晰睇到嗰隻榮元係點嘅樣，都幾靚嘅。跟住呢就布納細草、天蠍、納細草、布缽、流紋鱷。你呢個又係未見過啱啱。獵臂王啊，蝗蟲嗰個王。跟住睇下先係咪有張，跟住小山豬呢就係到我嗰張唔知咩嚟，應該係高罕嘅嘢嚟嘅。不過因為經過上次抽超級交響樂經驗，其實佢就算嗰啲邊咧係有顏色都好咧，佢都有機會係 AR 嚟嘅，所以要再睇下。夢魔妖夢魔，跟住行路草，咦睇下咩嚟啦？R 嚟嘅哦。呢隻個名又好長啊，又唔知佢叫咩名，總之成隻甲蟲咁樣嘅。象牙豬，再嚟3包。你呢個叫咩？雲圓山谷啊，係第一次中嘅。跟住超音波幼蟲，呢個鐘記得叫咩名啊？柳拉、蓮葉童子，
跟住就係水軍 R 卡嘅水軍神獸之齒啊！水軍上次好似都有抽到一張雷公嘅 R 卡，係咯咁，因為我冇抽超級勇氣，唔知嗰張係咪張炎帝就係超級勇氣嗰度咧？到時睇下先知啦。來電汪、小海獅、動驚怪、呢條蛇番刺蛇啊叫係啦，跟住布納細草，呢張土布缽、鬥蟋蟀、小火龍、噴火器。OK， 最後3包啦，如無意外咧就應該係爆死咧，到底會唔會有奇蹟發生咧？我哋睇下啦。仲有閃嘅長毛象、長毛豬啊，連葉童子、長臂怪獸、R 卡，又係頭先嗰張唔識讀嘅，跟住裂臂王、波王子、黑眼鱷、臭臭花、直衝紅，R 卡嚟嘅火焰鳥，跟住卷卷耳，嗱呢個魔呢張又係未中過嘅。叫做虛響啊嘛，係咪？係，我記得叫做虛響。呢隻狗之前係玩嗰個 PTCC Pocket 好似都見過嘅，都幾型下嘅。好，男人。OK， 咁第一盒咧就抽完啦。SR 咧就抽到呢個噴火肥仔啦，同埋一張嘅呢個競技場嘅。OK。咁我哋就嚟抽第二盒，到底第二盒都係一樣會爆死啊，定係會有機會非狗必歐咧？咁我哋就嚟睇下啦。咁而家咧我就先剪咗啲卡先。5 minutes later. OK， 咁話咁快咧，第二盒就剪好咗啦。雖然第一盒我哋係大爆死，但係第二盒我諗緊會唔會嚟個大逆轉咧？事不宜遲，咁我哋就即刻開嚟睇下啦。好，第一個3包，有嘢嘅，好，R卡，榮遠，你呢隻第一次見喎，佢都係不過我唔記得佢叫咩名。好，第二個3包，黑住咗，全白卡嚟嘅。好，第3個3包，今次睇嚟冇咁快出喎 SR， 可以期待一下。希望唔好再中肥仔啊！求神拜佛，有嘢嘅，睇睇先。R卡，虛響，咁快中咗 SR 啦！唉 ，SR 嘅巨牙沙睇嚟真係同噴火龍無緣啦，唉，好慘！會唔會有機會有爆配咧？希望有啊！咁我哋繼續再嚟睇啦。好，呢沓全部都白卡嚟嘅，咁我哋就唔開啦。有冇爆配咧？到底？有張我應該係 AR 嚟嘅，睇下先。我哋中完張 SR， 我哋就中埋張 RR 版嘅巨牙沙。張圖卡3幕清晰，再嚟3包。第一張應該係 R 卡。R 卡嘅
雙尾怪手。有兩張，咦？仲有一張 XL 喎，睇下咩嚟先？但係我睇個色好似又係肥仔，到底會唔會爆配？會唔會出啲好啲嘅咧？橙色抵死啊！有啲驚。101係咩啊？好似又係肥仔。唔係喎，係保底嗰張火焰噴槍。咁我哋繼續開啦。咦？第二張 XL 喎。藍色嘅應該係嗰個帝王拿波係咪咧？唔係喎，係嗰個呢張叫咩啊？我睇出貓先。呢張嘢到底叫咩名咧？駱駝帽喎。咁兩張 XL 即係我冇底啦，咁就冇辦法啦。睇嚟今次就真係都係大爆死啦。好，我哋繼續睇埋落去。我記得 MUR 嘅配率係唔計入去嗰個配率裏邊嘅。咁我而家睇下，咁而家唯一嘅希望就係到底會唔會有 MUR 咧？睇一睇啦，最後掙扎一下。L 噴火龍 AR 啊，呢張係嗰隻老鼠啊嘅 AR。跟住又出咗張 L 虛影，呢張圖咧就大張啲，我覺得都幾靚嘅。OK， 我得，好，再嚟3包。好，白卡，有一張加波曼嘅 AR， 最後3包啦。應該都係 L， 花冇料。OK， 跟住就有一張 L 嘅帝王拿波，大爆死，連續開2期都大爆死，唉，好慘。咁唔緊要嘅，咁我哋就先等 YT 整一整理啲卡，跟住再同大家分享下今次總共係抽咗啲咩啦。A few minutes later. OK。咁就快速整理咗一下啲卡啦，咁而家就同大家分享下今次到底抽到啲咩卡。首先係 R 卡方面咧，就總共係抽到咗7個種類嘅。然後就係 AR 卡方面 ，AR 卡嘅話咧係可以總共抽到5個種類。然後 RR 卡咧亦都係5個種類嘅。之後就係呢個 SAR 同埋 SR 嘅部分，咁。SAR 咧好遺憾，就係一張都抽唔到嘅。咁 SR 嘅部分咧，寶可夢就抽到2張，咁訓練家咧就抽到1張。之後就係2張保底嘅場地卡同埋道具卡。咁今次咧同上次一樣咧，都係大爆死嘅。不過唔緊要 ，YT 覺得係應該要再接再厲嘅，所以我哋下一期咧就會抽呢個 M2A， 咁 M2A 嘅話咧就會喺月底發布，敬請大家期待一下啦。以上就係今次呢條片嘅所有內容啦。如果大家鍾意，請俾個 like 我，同埋可以 follow 我嘅 YTP Project。咁呢條片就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係 YT，拜拜。